女人最窩心。今日好想講咧，就喺網上邊咧睇到一段嘅分享，就叫你的希望。一個男士就向一個女士求婚，佢就係講咗3個字：相信我。然後個女士就為呢個男士生咗第一個女兒，佢就同佢講：辛苦你啦。到女兒結婚出嫁嗰一日，個男士就攬住個女士，就同佢講：仲有我。當個男士收到話個女士病危嗰一日，佢重複就同呢位女士講：我仲喺度。當個女士要走到佢最後嗰一刻，佢就走埋去錫咗佢個額頭一下，就話：你等我。喺呢一生，呢個男士都冇對呢位女士講過一次我愛你，但係愛從來都未離開過佢哋。睇完呢篇分享，我自己好感動啊！我覺得有時真係唔需要時時講我愛你，偶然你去感受一下，甚至好似呢位男士對呢位女士所做嘅一切，拍拍佢，講句辛苦你啦，其實咁樣已經係愛啦。